好啦，大家今晚有咩今日搞啊？嚟開呢個最新嘅辣夫夫。係啦，我哋咧入手咗一盒啊，而家冇錯。即時開下先，睇開箱下咩鬼嚟先。你要咩嗱？阿姨妹你想要邊我想隻㗎？要紫色呢隻，睇下先。係呢隻紫色嘅。你唔係話要粉紅色咩？唔係紫色紫色啊，我係紫色。睇下會唔會咩啊？個隱藏係咩色咧？我好好奇啊！可能係啡色咯，我覺得。唔知啊，又係阿大首領有款啊！機會。好啦，睇下你開到邊隻啦，我哋睇下先。係即睇啦。會咩嚟嘅咧？個袋都唔一樣喎，好得意喎。但其實我覺得今次隻嘢好似差唔多款，係啲模式唔同嘅啫喎。個係真係樣咧同呢個馬卡龍好似乎一樣嘅喎。咩嚟㗎？粉紅色喎，粉紅色好靚喎，哦，粉紅色 OK 喎。睇下。嚇好冇咗紅色，我唔想要紅色啊，因為呢個都可以，呢個都可以。先，開到隻粉紅色啦，個樣幾乎係一樣嘅，不過咧啲毛啊真係幾靚嘅。追卡啦，追卡都幾靚。係啊好，冇咗紅色嚇死我。好啦。耶今日開箱完畢開箱完畢，耶拜拜。拜拜。